歌名唔係叫花啦啦，花啦啦係嗰隻烏蠅嚟嘅啫嘛。就係呢隻錶咯。係啦，除俾大家睇啦。我係戴黑色嘅錶帶嘅。得，咦？咁睇唔睇到㗎？咁睇唔睇到？係啦，因為佢係陀飛輪，所以佢下邊嗰粒就會喺度轉啦。咦？可唔可以 focus 佢？佢 focus 得到嘛？其實呢次嘅呢個雕刻咧，你而家呢個咁就清楚好多。佢嘅雕刻雕到好靚，成個佢入邊咧係浮上嚟嘅，成隻好靚。跟住就呢邊呢啲全部就係鑽石啦，係啦。跟住呢邊有個簽名嘅，但係而家咁樣睇唔到，係啦。個簽名咧係即係隱藏喺後邊嘅，所以你要喺某啲角度咧就睇得到啦，成個簽名。係啊，花啦啦咯。Thank you。佢嘅包裝其實仲靚，佢嘅包裝好靚，好 Q。所以佢成個盒係咁大個，係啦。隻 Memory 鑽萬希泉，呢隻就係花啦啦啦。佢成個包裝其實係做到非常有質感嘅。咁入邊就係萬希泉嘅 box 啦。哎呀！跟住入邊就係咁樣啦。跟住你一打開嘅時候咧，咁花啦啦就會喺入邊啦。佢係鱷魚皮紋嚟嘅啫，佢唔係真係鱷魚皮。係啊，個盒因為係呢啲點講咧？因為係陀飛輪啊嘛，係啊，所以佢嘅包裝 package 全部係做得好好。其實萬希泉已經同好多藝人合作過㗎啦。係啊，佢係香港 local 嘅一個 brand 嚟嘅。佢係香港 local 嘅一個 brand， 全部都係喺香港度即係 made in Hong Kong 咯。係啊 ，and then 佢幫有同周星馳合作過啦，美人魚嗰部電影啦，跟住有做同周星馳合作過啦 ，and then 有同邊個Transformers 有同 Marvel 合作過，跟住仲有同邊個好多啊？陳曉東，仲有邊個啊？我一下唔記得，仲有好多啊！但係佢有好多 crossover。佢前一排有個 Batman 嘅 crossover， 係啦，係好靚嘅，係啦。跟住呢次咧就輪到我啦，就係同花啦啦咯，係啦。咁花啦啦其實係點解會有花啦啦咧？咁先講呢個名先啦。其實花啦啦係因為英文字 fly 係嘛 fly 啊嘛，所以 fly 咁嘅音樂好似 fly， 跟住就花啦啦咯，係啦。咁嗱，點解佢會揸住支花咧？係唐文龍係啦。嗱，咁點解佢會揸住支花？係因為佢同一般嘅烏蠅唔一樣，係啊，佢係與眾不同咯。所以
所以係如果你睇個錶入邊咧，其實好好笑嘅。嗱，佢個錶入邊，哎呀，等我轉翻轉頭先，你要清楚啲啊！而家比較清楚啲，呢個係真係一篤屎嚟啊！嗱，阿花啦啦就喺度啦，佢企喺個滑板上邊啦，係啦，滑浪嘅，但係佢係揸住支花嚟滑浪嘅。咁呢邊就飄住一嚿屎喺度啦。嗱，咁點解佢會揸住支花？因為通常烏蠅嘅話，大家就係會覺得就係烏蠅就係離唔開一嚿屎，或者係你滑嚿屎嘅時候，上面會有即係會有啲蒸氣上嚟嘅時候，就會有幾隻烏蠅喺度飛，係嘛？所以佢都係有個屎喺附近，但係佢係揸住支花嘅。因為佢與眾不同，佢唔想同其他烏蠅一樣咯，即係唔想大家覺得就係烏蠅就係一個咁嘅，係啦。所以你睇佢個樣，成個樣係比較無辜啲，傻傻咁樣啦。所以佢就係一隻好純潔嘅一隻烏蠅，咁其實揸住支花，係啦。嗱咁花啦啦其實係喺我2004年嘅時候，其實已經有呢一個 idea， 有呢個 concept 㗎啦。其實嗰個時候花啦啦已經係佢嗰個時候唔係叫花啦啦嘅，嗰個時候未有名嘅，係啦，佢係未有名嘅，佢係就係一隻烏蠅嘅啫。咁佢係一家人嘅，係啦，佢係一家人。咁佢有個阿爸有阿爸啦、阿媽啦，跟住有佢啦，同埋佢有個阿妹啦，同埋佢有個好細隻嘅，即係啱啱生出嚟 BB 嚟嘅烏蠅 BB， 跟住仲有個阿婆嘅，係啦，佢哋係6個人嘅，即係6隻烏蠅嘅呢一家人，係啦，咁每一隻烏蠅，咁主角就係佢啦。但係2004年我就有呢個 concept。咁我喺2007年嘅時候咧，我就正式將佢畫咗出嚟嘅，但係就未諗到要可以將佢點樣去做咯，即係有咗個 concept，唔知道到最後可以做啲乜嘢嘢，所以就 keep 住。但係過後因為2007年啊，咁多年前，所以已經嗰啲當初嗰啲手稿全部都掉晒㗎啦，已經，所以就只係喺個腦入邊，係啦，只係喺個腦入邊嘅啫。咁就一直 keep 住花啦啦喺度，一直係有呢個諗法，但就冇將佢畫出嚟。係 until 今年就係同萬希泉嗰個時候就同佢哋傾，等咧就諗到，哎呀，不如將花啦啦做出嚟啦。哎呀〜呢個好似係，等陣嚇。